Hello，我係中意打紅中文組嘅白鼻貓，今日都係爆炸馬2集嘅。哦，跳咗個好靚嘅卡窿耳索，同埋有個番薯槓，非常之唔錯啦呢手牌。好，碰過先。暗槓。OK， 叫烏，草草的天個卡窿都好啦，起碼有烏叫住先。呀，上槓下折魔，仲要係無鬼啊！睇2隻，即係12隻馬，加埋暗槓係14隻馬嘅。好，第2鋪。呢鋪牌都好唔錯，入個就叫烏。OK， 碰過叫烏，叫147索同埋258索。呢鋪仲唔係我嘅？OK， 折魔數到錢嚟啊！5隻馬嘅。